七主，感謝你俾我哋有今天晚上嘅時間一齊去睇呢段嘅經文，馬太福音嘅第14章13至21節呢個嘅講五餅二魚嘅神蹟。我哋要睇一睇馬太嘅筆下呢一個嘅神蹟有冇咩特別嘅地方要我哋注意，同埋要我哋學習嘅。我哋祈求主打開我哋嘅心竅，讓我哋能夠明白聖經，求真理嘅聖靈引導我哋進入真理嘅裏面，又讓我俾我哋有啊、聽到聽你自己說話嗰個嘅心啦，同埋嗰份嘅勇氣，亦都求主俾我哋預備好我哋嘅心田嚟到去承載你嘅話，讓你嘅道種能夠在我哋心裏面嚟到去結出果子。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好，今日我就延續翻May Ho 嗰個嘅查經嘅內容啦。我都係會用翻佢個名稱啊，叫做給的驚喜啊。咁呢度好明顯就係講五餅魚嘅神蹟啦。咁我就同大家睇一睇，就係馬太嘅版本係點樣講呢個嘅神蹟咧？究竟吓好，誒，讀一讀段經文先吓。經文就喺馬太福音嘅第14章，由第13節開始。耶穌聽到了，就從那裏上船，私下退到荒野嘅地方去。嗱，呢度就唔用曠野啊，呢度係荒野。咁同樣嘅字，即係荒野呢個字呢，喺第15節呢度係再出過嘅，就係即係同一個字嚟嘅，就係偏僻啊。佢講緊呢個地方好偏僻啊。好，去到荒野啦。聽到乜嘢咧？耶穌我一陣間會講咧。咁跟住眾人亦都聽到，嗱呢特登將眾人嘅聽到同耶穌嘅聽到擺埋一齊噶啦，喺呢一節嘅裏面。所以咧會有個，所以一陣間我哋會有一個問題就係，究竟耶穌聽到啲咩咧？咁眾人又聽到啲乜嘢咧？咁樣吓。咁眾人聽到之後咧，就從各城嚟步行跟住耶穌啦。換言之，如果我哋睇翻上文咧，就係即係耶穌聽到約翰逝世嘅消息啦，咁跟住咧佢就上船，諗住咧私下退到荒野嘅地方去，佢諗住有啲獨處嘅時間啊，佢自己私下嘅吓。咁不過咧，眾人聽到耶穌嗰個行程嘅時候咧，或者知道耶穌嘅去向嘅時候咧，佢哋就從各個城里咧嚟到跟住耶穌。咁跟住咧第14節咧就係耶穌，因為佢退去獨自去到一個荒野裏面啦。咁佢從荒野出嚟嘅時候咧，就見到一大班人，咁咧就憐憫佢哋，醫好佢哋嘅病人。咁呢個就係耶穌可能即係私下靜咗一陣之後，佢就出嚟重新面對翻班群眾。面對群眾嘅時候，見到有好多人，耶穌就動咗一個嘅憐憫之心，於是乎咧就醫治咗呢班一大群人裏面嘅病人啊。好，傍晚嘅時分咧，耶穌就進前嚟就話啦：呢一個地方咧好偏僻，而且咧時候已經晚啦。咁如果從其他嘅福音書去睇咧，就係日頭已經平西啦，即係日落西山噶啦。請叫眾人散去，咁就佢哋好進村子自己買食物。咁呢個係門徒嘅提議嚟嘅，門徒就發現，而其實呢個地方好偏僻啦，即係唔係交通發達方便，個 accessibility 好比較低嘅，偏僻冇乜人去嘅咁樣。咁同埋咧已經好晏啦。咁如果大家需要翻去即係準備晚餐的話咧，佢需要啲時間㗎吓。咁同埋你見到，因為咧眾人係步行嚟到跟住佢嘅，同埋咧佢從各城嚟嘅，咁而佢哋而家嘅身處嘅地方好偏僻啊，咁所以換言之，即係真係要啲眾人咧離開，咁因為佢哋又要行翻去買食物啦，或者處理個晚餐嘅問題啊，咁啲門徒係諗到有咁嘅需要，於是乎咧就同耶穌講：喂，而家個時間好問噶咯，已經晏啦，同埋呢度好要行嘅話有排行喎，呢度偏僻喎。於是乎最好嘅辦法就係大家散開啦，快啲叫佢哋走啦。咁叫佢哋走，咁就可以大家各自去揾嘢食啦，自己買嘢食啦。咁
呢個就係門徒嘅建議嚟嘅，就係佢哋自己處理自己嘅問題，咁啊好合理啦。咁跟住咧，耶穌就同啲門徒講啦，誒，不用他們去，你哋給佢哋吃啦，咁樣就你哋去俾佢食。門徒就話咧，誒，我哋呢度只有5個餅2條魚啫喎，即係得咁多啦，咁樣。咁耶穌就話啦，拎嚟俾我。咁呢度咧就有少少特別嘅，就係門徒就話我哋呢度咧只有5個餅2條魚咁樣。原來嘅文字咧就話耶穌就話拎嚟呢度俾我咁樣噶，我哋呢度得5條餅2條魚啫，2條魚啫。咁耶穌就話拎嚟呢度俾我啦咁樣吓。於是咧佢就吩咐眾人坐喺草地上面，就拎住呢5個餅2條魚，望天擘開個餅，同埋咧。擘開啲餅，同埋咧遞俾門徒，門徒咧跟住又遞俾眾人嘅，咁就有一個傳遞嘅過程。佢哋都吃，同埋咧吃飽咗，將剩下嘅咧碎屑咧就收起咗，就裝滿咗12個籃子。嗱，呢度要留意咧係乜嘢咧？就係食嘅人全部都所有嚟嘅人都有食到，同埋咧嗯，所有嘅食嘅人咧幫我上一盤啦，飽晒，係。拜拜拜拜。哦，OK，門徒就將嗰啲剩低嘅碎屑咧嚟到收拾起嚟咧，就裝滿咗12個籃子。佢唔係講裝咗12籃，係裝滿咗12籃啦。個滿字唔好漏咗，因為佢講緊有12籃。你至低限度你當佢12籃都滿晒咁樣吓，咁所以基本上個量係好多噶。咁如果我哋問翻轉頭，就係原本得5餅2魚啫，如今剩下落嚟嘅咧，都裝滿咗12籃嘅。咁跟住21節就補充咧，就係吃嘅人當中咧，男嘅有5000，仲未計婦女同埋孩子。咁呢個就係當時嘅情況，就係呢個神蹟裏面要同我哋講嘅呢幾節呢9節嘅經文嚇。好，我哋再睇多一次啊，讀一讀個經文嘅內容。我哋頭先講咗啊，耶穌聽見係約翰嘅死訊，於是乎佢就從嗰個地方咧嚟到上船，因為約翰嘅門徒領咗約翰嘅施洗約翰嘅屍首，跟住咧就話俾耶穌聽。呢個就係第12節話俾我哋聽嘅內容嚟嘅。跟住耶穌咧就自己 me time 啦，咁佢就退到去曠野裏面一個即係比較人跡少啲嘅地方，荒野裏面。咁啲眾人就同耶穌嘅諗法有少少唔同嘅，佢哋知道眾人知道耶穌嘅行程之後咧，佢哋就從各城嚟步行去跟住耶穌。咁變咗耶穌佢原本係想靜一靜，不過咧啲眾人就想揾佢，咁所以佢哋係有個有少少即係大家想做嘅有啲唔同啊。第13節俾我哋見到嘅情況。14咧就係耶穌出嚟啦，即係佢 me time 完之後咧，佢就出嚟見到大班人，咁於是乎咧就動咗一個憐憫之心啊！我哋曾經有一個問題就問啦，下次我哋都會問翻嘅，就係話究竟耶穌嘅憐憫喺邊度去顯示到出嚟咧？咁樣如何顯示耶穌對呢個群眾動咗憐憫之心咧？咁我哋下一次會再講嘅呢一點嚇。好，而我哋知道呢件事咧係去到傍晚噶啦，咁耶穌用神蹟醫好佢哋好多嘅病人，但係你留意咧就係。呢段經文裏面其實從來都冇講過嗰啲病人有咩病啊，個醫治有咩特別啊，全部都冇講，反而咧就係醫咗病之後發生嘅一啲嘅對話。對話主要嘅內容，譬如我哋睇第15節就開始有對話啦。個對話咧就係門徒引起先嘅，門徒就話咧。誒，我哋呢度偏僻，同埋時間已經好夜啦，所以叫人散開，咁佢哋可以入村去買嘢食。嗱，呢度就講到明係自己解決嘅，自己買嘢食吓。第16節，耶穌就同佢哋講啦，就唔係咁樣嘅處理。嗱，耶穌係贊同咧，佢哋有食嘅需要嘅，你們給他們吃吧。咁但係咧，佢又唔覺得佢哋需要離開嘅，因為其實啲門徒就建議請叫眾人散去。呢個就係佢最門徒提出咁呢第15節最想咧就係耶穌請阿耶穌幫手叫眾人散去。不過耶穌就答咗一個問題就係唔使佢哋去，係你哋俾佢食。原本咧門徒就建議佢哋自己去買嘢食，而家咧耶穌就俾咗個難題俾班門徒，
就係咧佢哋唔走，而係咧門徒你呢班門徒咧俾佢哋食，咁就麻煩啦嚇。呢個就係最難題啊，係一個難題嚟，對啲門徒嚟講嚇。咁但係咧，佢哋又冇話氣餒定點，但係咧就講出一個好實際嘅情況出嚟，係點咧？就門徒說。我哋響呢一度咧，淨係得5個餅同2條魚啫。呢個係一個人嘅飯量嚟嘅，一餐嘅飯量。一個我哋只係得一餐嘅飯量嘅啫，一個人一餐嘅飯量啫。嗱，如果我哋睇多少少咧，原來嘅文字仲有趣咧，就係原來門徒可能唔止一次喺度講嘅，即係佢用 continuous tense 嚟到講嘅一句説話，即係誒耶穌就 said to 啲 disciples 咁樣，就用 said 咁樣 past tense，但係呢度咧就係用 即係一個 continuous tense 嚟㗎，可能喺度吟，即係講咗幾次提一提夫子，喂，我哋都得好少嘢啫喎，咁樣嚇。跟住咧，耶穌就講咗句説話就係、好，你有五個餅兩，你呢度有5個餅2條魚，好啦，你就將5個餅2條魚拎過嚟，拎嚟我呢度嚇，拎嚟我呢度咁樣。於是咧，佢就吩咐啲眾人坐低啦。耶穌吩咐眾人坐低，就拎住呢5個餅2條魚。好嗱，呢個我要停一停嘅。17節咧就話我哋呢度有5個餅2條魚。同第19節又出現呢5個餅2條魚，但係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多咗個這字嘅。呢個這字有乜特別咧？係一個 definite article，即係 the 嗰個多咗個 the 嘅，即係個 the 嗰5個餅同埋 the 2條魚咁樣噶。咁即係話特別指翻嗰5個餅同嗰2條魚，即係邊5個餅2條魚啊？就係呢佢哋僅有嗰5個餅2條魚咯。即係將嗰僅有嘅5個餅2條魚拎住嚟，跟住就做咗一連串嘅動作。但係我哋就唔知道咧，究竟個神蹟喺邊度發生嘅？其實，即係究竟係佢望天之後就有個數量嘅變化啊，還是係擘咗餅之後有數量嘅變化，還是遞俾門徒嘅時候就有數量變化，還是係啲門徒遞俾眾人嘅時候出現咗呢個數量嘅變化？即係明明得5個餅2條魚，點可能餵飽5000人？淨係男丁都5000咧咁樣。咁同埋頭先亦都強調啦，就係20節同埋21節就係話俾我哋聽呢個特別嘅地方，即係呢個神蹟好厲害嘅地方咧，就係佢哋所有人都係食飽同埋裝滿晒12個籃，同埋啲人數係好多嘅。20節同21節都係要話俾我哋聽嗰個數量係可以好驚人噶，5000人唔計女士同細路都食，同埋食飽晒，食飽完之後仲裝滿咗12個籃。呢個就係呢個神蹟想講涉及嗰個數量啊。原本只係5餅2魚啫。吓，好，經文讀咗2次啊。咁我哋睇下佢用咗啲咩特別嘅用字，同埋喺經文裏面發揮咩作用。咁啊，上次阿 May 都同我哋睇過噶。嗱，唯一上次阿 May 冇提嘅咧，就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字，甚至可以講係最重要。不過我哋真係會睇漏嘅，就係個眾人啊。眾人反而係出得最多嘅，其實吃當然有啦，吸就唔算好多啦，2次嚇，但係呢個值得提一提啦。好，眾人係出咗好多嘅，呢個提眾人咧出咗1、2、3、4、5次嘅，即係直情講個 crowd 嗰一班人咁樣嚇。咁所以個人群本身咧係非常之重要嘅，但係咧，正如我哋上次分享嘅時候都提過。其實呢個咁重要嘅眾人咧，卻係好似喺度蒙在鼓裏，乜都唔知咁嘅。即係究竟個神蹟幾時發生啊？或者佢哋知唔知究竟得5個餅2條魚，或者佢哋都可能冇遇過耶穌會請埋佢哋食大餐嘅喎，即係可能冇諗過佢哋，只係單單喺度受惠嘅啫。佢哋係長途跋涉，從自己嘅村咧嚟到去揾耶穌，聽到耶穌嘅消息之後嚟到揾耶穌，跟住耶穌醫治咗佢哋其中一啲嘅病人，跟住咧耶穌就施行呢個5餅2魚嘅神蹟啦。所以我哋發現個群眾其實好似喺呢個神蹟裏面冇咩特別嘅地方啊，但係
呢一個嘅神蹟嘅重要嘅對象咧，其實就係嗰個耶穌自己同啲門徒之間嗰個嘅往還，嗰個嘅溝通，嗰個係非常之重要喺呢個神蹟裏面。好，跟住我哋再睇下門徒聽到啲乜嘢，眾人又聽到啲乜嘢咧？咁點解咁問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一開始嘅時候啊，就係我又講第13節。我哋講到耶穌聽到啦，眾人又聽到，咁所以我哋點解會即係耶穌聽到啲咩咧？眾人又聽到啲乜嘢咧？咁樣，咁耶穌聽到咧就係應該係施洗約翰嘅死訊嚟噶，第12節講嘅。咁佢嘅死咧就對施洗約翰嘅死對耶穌嚟講係有好多重嘅意義噶。兩方面咧，一方面就係作為耶穌嘅親屬咧，就係如果親人離開世界咧，當然耶穌都會有一定程度上嘅傷感啦，係咪？即係親人離開咗啦，咁樣。第二方面咧，施洗約翰有另一個角色嘅，或者佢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就係佢係彌賽亞嘅先鋒啦。咁約翰嘅下監咧，就係代表咗，即係正係展開咗耶穌嘅傳道嘅旅程嘅。即係約翰下監之後，咁耶穌就開始佢傳道啦。咁同樣約翰嘅死亡咧，其實亦都進一步顯示咧，耶穌嘅死亡亦都係行近咗一步啊！即係個先鋒已經死咗啦，如今跟住落嚟，可能就會係耶穌本身要面對死亡噶啦。咁所以耶穌面對緊嗰個嘅情況咧，就會係佢一個嘅先鋒，或者佢一個嘅親人嘅離世。於是乎佢要作出一個行動咧，就係佢選擇獨自退到野地啊。咁呢個就係佢需要處理一下佢自己一啲嘅思緒啦，或者係佢 me time 一下啦嚇。咁呢個就係耶穌需要當時要佢嘅選擇嚟嘅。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就係眾人聽見咧，就係耶穌嘅行蹤啦，應該咁，於是乎佢哋就跟到嚟啦，跟住耶穌嚇。咁佢哋就從城鎮啦步行而嚟，要跟住耶穌。嗱，咁換言之咧，其實耶穌當時嘅狀態咧，佢需要獨處。嗱，不過咧就有一大班嘅民眾咧就想跟住佢。咁呢個嘅情況咧，就似乎佢當時嘅狀態或者佢當時嘅意願咧，就同呢班民眾嘅意願咧就啱啱相反啦。佢哋好想即係耶穌幫幫手咁樣嚇。咁但係耶穌其實佢需要安靜一下。好，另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個地方好偏僻嚇，即係喺個曠野地咁樣，而且時間已經好夜啦。咁對眾人嚟講意味住啲乜嘢咧？大家有咩意見啊？呢一點可以俾啲意見喎，大家。偏僻同埋夜啦，咁對啲人嚟講有咩特別嘅意思咧？阿 Wen 有冇意見啊？咪冇咪夜晚黑就要食飯咯，夜晚黑要食飯。冇得食，係啊，係嘅，係嘅，空住個肚啊，係。OK，唔該晒 Van，係嘅。咁眾人嚟揾耶穌嘅時候咧，我哋頭先讀咗啦，就係佢哋係從各城咧步行而嚟嘅，即係佢哋行咗好耐，行咗一段路啦，點都就從自己嘅住處啦走到去揾耶穌。咁佢哋係透過步行嘅。咁而家咧，佢身處嘅地方就好偏僻，咁就意味着咧，佢需要再行更多嘅時間先至揾到食物啦，咁樣嚇。咁同時亦都係意味住咧，大家都係要空住個肚，再行多一段時間先至揾到可以去揾到食物啦，或者係翻屋企嘅。咁所以咧，其實嗱，耶穌要啲門徒俾眾人去食呢一個要求咧，其實同時都顯出咗耶穌嗰個憐憫對呢班眾人嗰個憐憫之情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呢一個係值得攞嚟提一提嘅，就係即係嗰個嗰個嘅佢嗰個佢哋面對緊嗰個嘅處境。耶穌，我哋話耶穌好似好奇怪啊，提出一個要求，明明佢哋自己揾自己食，咪好合理咯。如今竟然咧要12個門徒咧，要去處理可能隨時係15,000人，或者即係只單到男人咪有5000人嘅食飯嘅問題。咁呢個係真係唔係簡單嘅事嚟噶。好，跟住個問題咧就係門徒同耶穌
各自對呢個人潮，即係咁多眾人咧，佢個關注點係乜嘢咧？咁樣即係門徒關心啲咩咧？耶穌又關心啲咩咧？我個問題係咁啊。好，門徒嘅關注點咧就係要讓啲人群嚟到去散開噶，即係俾佢哋走。但係咧，耶穌關注嘅點咧就係佢希望咧，佢要求啲門徒啊，為到呢班眾人咧提供膳食。咁呢個就即係大不同啦。師徒大不同，呢次係老師嘅睇法同學生嘅睇法咧就好唔同啦。嗱，門徒嘅意見咧係我哋睇一睇先，我哋用英文會清楚少少嘅。咁佢話即係響已經黃昏啦，咁啲門徒就嚟揾耶穌啦，就話呢個係一個即係好偏僻嘅地方，咁而且咧即係已經日頭已經離開啦，即係已經夜啦，咁所以咧就要 send the crowd away，咁就即係讓嗰啲人群咧離開嚟做乜嘢咧？就係去村嗰度咧去買食物，佢哋俾佢哋自己。咁呢個就係個門徒嘅關心嚟嘅。咁意思係佢哋知道啲眾人咧係有需要去揾嘢食，佢哋知道嘅。門徒主動揾耶穌，佢哋發現咗眾人有食方面嘅需要啦，亦都察覺到佢身邊嘅地方咧有好多嘅限制，包括就係嗱，而家時間已經好晏啦，我哋身處嘅地方咧好偏僻。咁咧，啲門徒咧就主動提供咗一個解決嘅方案，就係不如我哋叫眾人散去啦，就讓佢哋都有足夠嘅時間自己安排晚餐咯，咁咪好好咯，即係自己搞掂自己啲好 fair 啦，係咪？咁要提多一點咧，就係原來第15節嗰個 send 嗰個字咧，即係呢一度呢個 send 呢個動詞咧嚇，係命令式嚟嘅。咁如果代名詞命令乜嘢咧？即係你去 send 咁樣嘅意思係，即係個代名詞咧係你嚟嘅。咁啲門徒咧，因為門徒同耶穌講啊嘛，即係門徒下級啲後輩向長輩提出一個你 send 啲即係叫啲群眾離開咁樣。咁所以係耶穌係肯，即係所以係由晚輩向長輩提出啊，所以係一個請求嚟嘅。就係門徒就懇請耶穌吩咐嗰啲眾人咧去散開嘅，咁就自己去處理食嘅問題。咁所以就係個情況就係咁啊。嗰句即係頭先用英文表達嗰一句。咁嗰個稍為總結一下門徒諗緊啲咩先？啲門徒咧就係發覺咗眾人有食方面嘅需要。嗱，不過咧佢就唔想為佢哋切實咁樣去解決呢個困難，或者佢哋做唔到啦，覺得。但係已經諗咗辦法去疏導㗎啦，即係話，嗱，有條計，我而家有個方法去解決佢哋食嘅問題嘅。不過我哋又唔能夠即場去解決㗎啦，我哋俾唔到㗎，咁多人俾唔到佢食啊，叫佢哋散開自己搞掂咁就好啦，咁樣。咁呢個係門徒嘅諗法嚟嘅，即係佢哋發現咗眾人有咁嘅需要，不過咧。可能佢哋冇講嗰句啫。不過啊，夫子，我哋解決唔到呢個問題，所以咧，不如叫佢哋走啦咁樣啊。嗱，但係耶穌嘅關注點係咩咧？咁就第16節啦。But Jesus said, they need not go away. You give them something to eat. 耶穌要提嘅咧就係，喂，不如你唔係喎，佢哋冇需要走喎，不如你哋俾佢哋食啦咁樣。話呢個先就真係攞命啦呢一句。其實耶穌都認同咧，眾人係有食嘅需要嘅，但係佢主要關注咧，其實係要啲門徒為眾人提供膳食啊。咁呢個就有趣啦。難嘅地方咧就係耶穌要嗱，佢係 You give them something to eat，就唔係叫啲門徒 think of a way 去 solve 佢哋嘅 eat 嘅 problem，就唔係諗緊呢樣嘢。所以咧，耶穌就係要求啲門徒係俾啲實質嘅食物，佢哋係 something to eat 啊，而唔係咧度條橋出嚟去解決佢呢個問題。咁呢度就係即係最攞命噶啦，即係明明唔關佢哋事噶，佢哋已經好叻仔咁話到，有咁嘅需要噶啦，偏偏耶穌就話你哋俾佢哋食啦咁樣。原本真係唔係佢哋嘅問題嚟嘅，
12個人又點解決到萬幾人嘅需要呢？似乎真係有啲棘手噶。好，咁所以同樣道理咧，頭先我哋話嗰個 send 嗰個字響好特別啦。呢個 give 呢個字亦都好特別嘅，原來個文字係亦都係用咗命令式，個代名詞亦都係你嘅，即係你哋去 give 眾數你們啊。耶穌係長輩啦，門徒係晚輩嚟嘅，所以呢個命令式咧，其實耶穌就命令啲門徒咧去俾眾人食嘅。呢個就係個意義啦，即係話咧，耶穌係命令緊啲門徒去俾眾人呢啲實質嘅食物俾佢哋食嘅。話呢個命令真係攞你命啦。好，15至18節，門徒同耶穌對於人潮嘅處理有咩意見上嘅分歧呢？就係頭先嗰個問題啊，啲門徒嚟揾耶穌就話，叫佢哋散開啦。耶穌話唔使喎，你哋俾佢哋食啦咁樣。好，主要個問題喺邊度呢？就係啲門徒覺得話有萬幾人在場。至少男丁有5000，當時佢哋唔知有幾多人啦，完全因為後尾先至施行神蹟嘅時候，先至排坐咁，先大概知道啦嚇。5000人嘅食嘅問題，所以啲門徒係建議耶穌，喂，吩咐佢哋走啦咁樣。門徒係覺得必須要讓佢哋離開先可以解決呢個問題。不過耶穌話唔使離開喎，咁呢個就係一個其中一個佢哋嘅分歧嚟噶。而門徒就話一定要佢哋離開噶啦，要離開先解決到嘅。如果唔係就好麻煩嘅呢度，因為呢度已經夜深啦，即係已經日落西山啦，同埋咧呢度好偏僻嘅。耶穌話唔使喎咁樣啊。門徒嘅睇法就係叫啲人咧各自己解決嘅。嗱，但係耶穌嘅睇法就唔同啦。耶穌就話門徒嚟到去解決呢個問題。哇，咁呢個就係挑戰啦。好似彷彿咧就係耶穌將啲門徒引去一個帶啲門徒去一個極度艱難嘅一個難題嘅裏面啊。對於佢哋嚟講，呢個問題唔係啲門徒想偷懶，而係耶穌呢一個要求，呢一個吩咐係似乎真係非常之厲害嘅，對於門徒嚟講。好，咁耶穌要求啲門徒俾眾人食呢個合唔合理呢？真係睇落係唔合理噶。咁我哋根本就唔知道要幾多先夠，咁個需要有幾大呢？真係唔知噶。即係嗱，首先你唔知道有幾多人，就唔知道每人嘅飯量幾多，咁就唔知道需要有幾多啦。你唔知道需要有幾多，亦都計唔到有幾多先夠，手上有啲咩資源啦。咁所以呢度都真係幾麻煩嘅。有耶穌一個加埋12使徒，誒點樣供給呢5000人呢？唔係喎，唔係耶穌，甚至我哋唔應該加一添啊呢度，因為耶穌話你們就話唔係話我們喎。咁所以淨係12個門徒點樣去滿足萬幾人？呢度5000就5000個男丁啦，後面5000問號就係會唔會係女士都有5000個呢？5000問號就係會唔會孩童都有5000個呢？呢個唔知啦，所以問號啦。好，咁所以聽落去，耶穌呢個要求其實頗為不合理噃。或者我哋就咁驟眼望落去，似乎唔合理喎。仲有佢唔合理嘅地方就係點解門徒會無端端有一個責任要去解決眾人食嘅需要呢？明明自己要食嘅嘢自己解決咁咪好咯，咁咪正常咯，或者咁咪合理咯？點解冇非親非故班門徒無端端需要竟然要負責咗萬幾人嘅膳食呢？佢得12個人，就算佢有所有材料煮都有排煮啦，何況即係而家乜都冇咁啊，響偏僻嘅地方。好，跟住有一個問題啊，另一個問題就係門徒響個神蹟裏面只係參與遞餅嘅工作啫，有咩意義呢？咁呢個究竟係大材小用，還是係有幸參與呢？咁樣好，咁我就問下大家，哎呀，sorry，啱，問下大家先，彩雲啦，你覺得會唔會大材小用啊？淨係遞餅咗啲門徒，唔係好識答呢個。係，請講。
唔識答啊呢個。唔識答，你認為咧？佢個人意見。如果俾我答，咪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去街頭嗰啲睇表演，睇嗰啲魔術表演，即係佢揾啲道具，揾啲茄喱啡啫嘛，其實係係係。咪咧？咁睇法，即係當嗯。佢哋係茄喱啡啫嘛。OK，係嘅，呢個都係嘅，都可以，你可以咁講啊。但係有冇深一層嘅意思咧？即係除咗揾佢，即係始終要揾人幫下手㗎。即係唔通耶穌一個派晒5000人咩？或者派萬幾人咩？梗係唔即係唔係㗎啦。咁你誒總會有人幫下手㗎嘛。啱，咁啲門徒係耶穌嘅徒弟，咪耶穌啲門徒幫手咯，咁都合理啊。係咪淨係因為需要有人幫手，所以就揾耶穌，唔係揾啲門徒去遞餅咧？我聽下啲阿 Felix 有咩意見啊？Felix，Felix 有冇意見啊？或者唔緊要，我講完先啦。好，嗱，我就覺得有幸參與啊，即係能夠喺呢個偉大嘅神蹟裏面咧有份參與咧，係好快樂嘅事情嚟嘅，應該係。好，想講乜嘢呢？嗱，其實冇人知道究竟邊一個環節咧係令到五餅二魚呢，即係原本得五餅二魚啫，但係而家竟然可以產生一個量嘅變化啊！即係個量變係幾時產生嘅？係一路搣越多啊！即係嗱，譬如一個餅咁計啦，一個餅搣成兩份，咪每份有1/2咯咁樣。但係咧，原來一搣開依然係一個餅咁，即係當係咁啦。即係究竟呢個質變量變係點樣產生嘅？啲經文冇講啊，我諗佢哋都唔知。如果唔係，如果啲門徒係知道嘅話咧，可能佢哋原來係咁樣㗎咁樣，即係但係又睇唔到佢哋有即係咁樣嘅驚嘆啊。嗱，但係耶穌咧就係透過門徒嘅參與咧，令佢哋經驗咗一件好重要嘅事。就係咧，將有限甚至微不足道嘅資源交咗喺耶穌手上嘅時候咧，就點樣使到在場嘅每一個人都有份吃，同埋咧係食飽嘅。即係如果有一日門徒諗翻轉頭，喂，五餅二魚係咪真㗎？呢個神蹟流㗎係嘛？即係假㗎係嘛？咁門徒就可以發言啦。唔係啊，嗰啲餅我有份搣過噶，我真係我即係落手落腳派過俾佢哋，派過俾啲人噶，唔係假噶。我直情掂過嗰啲包噶，嗰啲包每一個我都掂過噶，即係啲門徒即係咁講啦，因為佢哋耶穌遞俾啲門徒，門徒又遞俾啲眾人，即係成個傳遞嘅過程就將上帝嘅恩典遍及到每一個人都有份，每一個人都食同埋食飽啊嘛。咁所以對啲門徒嚟講就好緊要啦，即係話佢哋唔係淨係見到個神蹟發生，而係佢直情有參與喺其中。即係我舉個例子啊，個例子就係我哋好耐之前咧，我香港教會啦，我試過擴堂啊。抗堂咧就我嗰陣時好細啦，但係就即係我中四開始即係返教會啦。咁啊曾經中五中六期間就會有抗堂啦，搬咗去第二個地方。咁我就將僅有嘅一啲零用錢啊，或者即係儲到嘅錢就奉獻咗俾教會啦，諸如此類咁樣啊。咁諗翻轉頭，你話我作為一個普通嘅平信徒，或者我啲後輩啊，或者即係我哋啲仔女，佢聽翻呢個故事嘅時候，佢真係聽嘅啫喎。但係我喺當中，我有參與過奉獻，雖然我得好少錢拎奉獻俾教會，即係教會，你知抗堂要使好多錢㗎啦，即係靠我一個人嘅錢當然就唔得啦。但係原來抗堂嗰筆錢，我有份奉獻過嘅喎，咁樣。咁就同我啲仔女或者即係同我第時啲後輩遲啲返教會啲人去分享嘅時候又唔一樣咯。我真係經驗過一件咁嘅事喎。咁所以嗰個神蹟本身雖然係一個工作本身係遞餅啫，嗱，但係重要嘅就係原來上帝用咗班門徒，
去參與喺呢件神蹟裏面，呢個神蹟對佢哋係重要嘅。好，就係從一個僅有嘅到有餘，成個過程，即係佢僅有嘅就係五餅二魚，到最後咧，佢哋唔單止讓5000人男士食飽，個個都食，個個都食得飽，並且咧係食剩添。吓，好，19節就提及五餅二魚，就係17節都提到五餅二魚。咁呢個發揮咗啲咩作用咧？表明啲乜嘢咧？咁我頭先稍微都睇過噶啦，就係咧，門徒就話我哋呢度咧只有5個餅2條魚啫，就係呢5個餅2條魚啦，就係 only 就係5個餅2條魚咁樣。但係我想大家注意咧，就跟住啊，就係於是咧，耶穌就吩咐眾人坐喺草地上面，就拎住這5個餅2條魚，望天祝福，擘開餅遞給門徒，門徒又遞給眾人。我想提嘅係乜嘢咧？就係英文版呢度都有嘅，就係嗰個 definite article 啊，就係嗰個 the，就係嗰5個餅同嗰2條魚，就係嗱咁特登加個 the 有乜特別咧？咁樣咁注意咧就係話5餅2魚有定冠詞嘅，有個 definite article 嘅，咁即係個 the 啦，就係嗰5個餅同埋嗰2條魚。咁換言之咧，19節嗰5餅2魚，即係耶穌攞嚟去餵飽5000人嗰5餅2魚咧，其實就係第17節啲門徒拎出嚟，佢哋僅有嗰5餅2魚嚟，係同一個5餅2魚嚟嘅。咁有咩意義係乜嘢咧？咁呢個就重要啦，就係話原來俾啲門徒認為係微不足道嗰5餅2魚，根本係冇理由會可以足夠去滿足5000個男士嘅需要嘅。嗰5餅2魚嗰一個人嘅份量，就係耶穌攞嚟咧去滿足5000人嘅需要食量，食到飽嘅5餅2魚。即係換言之，響啲門徒心裏面嗰個一人份量不足以滿足5000人嘅呢5餅2魚，耶穌就係攞呢5餅2魚，就係佢哋一班門徒拎出嚟嗰啲僅有嘅東西，於是乎就係讓佢哋讓嗰5000人嚟到吃飽。嗰5000人對啲門徒嚟講係一個遙不可及嘅需要嚟嘅，因為5000個男人食嘢嘅飯量，其實望住手上嘅只有5餅2魚，再望望嗰個人潮裏面嘅男士，原來有5000人嘅話，根本呢五千根本呢5餅2魚就係唔算得係乜嘢嘅。嗱，但係就係同樣係嗰5餅2魚，耶穌就係攞咗呢5餅2魚嚟餵飽晒呢班男士，仲要食剩添。所以就係呢個5餅2魚嘅特別嘅地方啊，就係呢5餅2魚啊。好，係呢條過咗啦，repeat 咗。第20節咧就提到一個十二男子嘅問題啦。好，我想問下大家，嗱，呢個上次阿 May 問過呢個問題，十二男子有乜嘢用意咧？咁樣，咁上次即係好明顯即刻會提到，十二男子就係12使徒啦，咁樣，咁係得嘅，咁但係唔需要一定去解釋到咁樣，因為我既不能證說明佢係對嘅，也不能說明佢係錯嘅啊。咁有冇咩特別嘅用意咧？12個男子，聽下啲有冇人有意見啊？12男子，十二男子咧我寧喺聖經咧就係解完全。完全哦，OK OK，都係採取靈異嘅睇法啦。好，咁有咩特別啊？咁12個男子就係完全嘅男子，咁即係點啊？好多咯，好哦，豐盛，好滿嘅。好嘅，明白晒，唔該 Irene 吓，咁即係誒，亦都係冇錯噶啦，即係可以咁睇嘅嗱，但係我就唔用咁樣嘅角度去睇嘅，我俾大家睇另外一啲個層面啊。嗱，經文就冇講到俾我哋聽咧，嗰12籃食物嘅用意係乜嘢噶？嗱，但係使徒約翰咧就話咗俾我哋聽一個好重要嘅線索嘅，就係收集呢啲剩下嘅食物咧，就係避免糟蹋，唔想浪費嘅。咁呢個係約翰福音第6章話俾我哋聽。我上次都講過啦，即係點解會有食剩呢樣嘢？食剩本身係有少少問題嘅，就係因為每個人攞嘅數量
同佢真正嘅食量，即係攞嘅數量多過佢真正嘅食量，於是乎咧就有剩低落嚟啦。咁呢個就係約翰福音話俾我哋聽嘅情況嚟嘅。咁我哋知道呢十二男咧就係唔想去嘥嘢，所以咧就儲埋佢啊。咁而另一個經文冇提嘅效果咧，就係呢十二個男子所代表嘅咧，其實係不絕嘅回響啊！即係咩意思咧？嗱，門徒再次食呢十二籃剩低嘅食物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又再一次去重溫翻或者回憶翻呢個五餅二魚嘅神蹟㗎。咁呢個係一個效果嚟嘅。咁即係類似食完大餐之後個甜品嚇，咁就係依然係有啲好回味嘅。咁未完嘅，咁有咩特別咧？就係嗱，20節就講出呢十二籃食物嘅出現咧。其實係所有人都吃並且吃飽嘅情況之下，先至開始收集㗎。即係話大家都食，所有人都食，同埋所有人都食飽啦，食到飽晒啦，冇人想再食啦。於是乎就開始將食剩嗰啲收翻埋嚟。咁因此咧，其實呢十二籃嘅食物咧，其實正正好就係説明咧，五餅二魚係餵飽咗5000人嘅最佳證明嚟嘅。即係唔單止佢哋食，仲食得飽，仲要食剩添。所以就係原本嗰五餅二魚搣到去餵飽5000人嘅最佳説明咧，話唔止係即係食得飽嘅，係真係。嗱，曾經有人咁講過㗎，就係點講咧？就係話我有個小朋友，即係因為經文係真係話有門徒揾咗個小朋友，就見到有五餅二魚，咁於是乎咧就拎到俾耶穌。咁於是乎咧就有啲人咧個講法就係點解會有五餅二魚嘅神跡咧？就係我啲大男人見到個小朋友都肯拎五餅二魚出嚟，咁咪將自己嗰啲都拎晒出嚟咯。咁咪可以餵飽咁多人咯。原本大家都唔肯拎出嚟噶啦，咁但係見到一個小朋友咁肯拎出嚟，咁咪大家都拎出嚟咯。咁所以咪食得晒咯，即係5000人都可以食得飽咯咁樣。嗱，但係呢個嘅解釋咧就當然聽落就好合理啦。但係個問題係邊度？問題就係如果係咁冇理由食得剩嘅，明唔明啊？如果我帶食物咧，我都係帶自己足夠自己食嘅食物啫。咁個個人都係帶自己足夠嘅食物去。如果係咁啦，如果係咁，咁冇理由食得剩喎，仲要食剩十二籃添喎。咁多出嚟嗰啲邊個帶嘅咧？其實明唔明啊？所以即係呢個又講得唔係幾通啊。好，咁呢度我想指出嘅就係一來就係十二個男子就去説明咗就係話啊，其實真係一個好令人回憶到五餅二魚呢個神蹟嘅事。另外，十二籃嘅食物正好就係說明呢件事真係發生咗嘅，因為真係有十二籃嘅現成嘅食物係擺喺大家面前食剩嘅，全部都。咁呢個就係最好說明嘅，就係真係食飽。仲有一啲地方，我用更可怕嘅係咩？就係呢十二籃嘅食物咧，其實比原本嘅五餅二魚仲要多嘅。因為經文講咧，就係每一個籃子，嗰十二個籃子都係滿噶。我嘅意思即係，就算我哋原本有十二個籃，就算每個籃子係得一個餅的話，咁我哋都已經有12個餅啦，即係零碎啊，零碎。但係而家唔係，個籃係滿嘅。當然我哋話睇，咁你睇下個籃有幾大先啦，咁樣。咁係嘅，我哋唔知嘅。但係我深信啊，就係五餅二魚就唔會，即係個量啊，唔會多得過嗰十二籃嘅食物，滿十二籃嘅食物啦。咁所以我話佢可怕嘅地方就係，原本係得一人份量嘅五餅二魚，最終經過耶穌佢嘅祝謝擘開遞俾門徒，門徒遞俾眾人，成個過程之後，佢食剩嗰啲比五餅二魚仲要多。你見唔見到？即係呢個我用可怕嚟形容啊，就係咁嘅意思啊。好，咁呢個就係我覺得呢個十二個男子嘅意義嚟噶。咁總括而言咧，就係五餅二魚嘅神蹟，就係要話俾讀者聽咧，就係微不足道嘅五餅二魚，
喺上帝嘅手裏面，唔單止讓5000人吃飽，同埋食剩添。呢個食剩都比5餅2魚原本嘅仲多好多添，竟然裝滿咗12個籃。咁呢個就係我覺得呢5餅2魚話俾我哋，嗱呢12籃個男子嘅食物話俾我哋聽嘅事情嚟噶。好，最後一個問題應該係咁5000人有咩特別用意呢？點解提及5000人呢？我哋上次都問過噶啦。大家有冇啲咩新嘅意見啊？或者有冇其他意見？梗係講人多啦，5000人係嘅，但係點會講人多呢？有冇意見啊？大家大家好客氣喎。好，我都講下先。嗱，餵飽5000人固然係表達咗人數好多啦，咁呢一點就一定係嘅啦。因為淨係男士都有5000啦，咁仲有婦女同埋孩子、孩童都冇計嘅嚇。咁但係呢個故事裏面結束，又要指明人多咧，係要突顯一樣嘢嘅，就係啲門徒認為即係唔算得係乜嘢嗰5餅2魚，或者佢哋覺得冇理由5餅2魚可以解決5000人嘅需要㗎。佢哋覺得嗰個不可能嘅5餅2魚咧，其實就係達到好驚人嘅果效。嗰個驚人嘅果效咧，就係餵飽咗5000人，同埋佢哋都食飽同埋食剩，就係呢5000人都滿足到嘅。簡單單或者少少嘅5餅2魚，竟然可以餵飽晒呢5000人，呢個就係神蹟特別嘅地方嚟啊！即係佢哋也許啲眾人佢哋唔知道發生咩事啊！即係總之就係一路係咁食咯，就係哦耶穌咁好嘢嘅，帶咗咁多餅咁多魚俾我哋啊！諗住嚟治病嘅啫，竟然有翻餐食添啊，仲咁樣。咁所以個情況就係咁啊。好，個故事嚟到結束嘅時候就係突顯就係佢哋食飽，同埋咧食剩12籃，同埋咧原來食嘅人咧淨係男士都有5000個啦咁樣。好，應用，咁我有幾點嘅應用啊。第一，嗱，第一點咧就係我哋從門徒嘅角度去睇成個神蹟咧。第一點要睇嘅就係，其實我哋成日覺得嗰啲可能、唔可能或者合理唔合理，係咪 final 嘅咧？即係咪終極嘅咧？嗱，呢個神蹟話俾佢聽就唔係啊，即係可能我哋自己有好多框框嘅，你唔知你覺唔覺？就係我會覺得唔得嘅喎，即係譬如我啲識啲聖經咁少，唔可以做呢啲崗位嘅服侍嘅噃，唔得嘅噃。即係可能你有好多，我哋會有好多咁樣嘅諗法嘅，正如好似啲門徒會覺得喺5餅2魚餵飽5000人唔得嘅喎，點得啊？呢條數點計啊？即係計唔掂喎，即係可能會有好多唔得嘅喎，唔合理喎，我做唔到嘅喎，即係類似咁樣嘅諗法有好多嘅。嗱，但係原來只要我哋天國裏面咧，就即係或者喺上帝裏面又唔係咁計喎條數。原來就係我去到第二點，就係我哋原來拎出我哋嘅僅有咧，係可以有好大嘅變化嘅喎。對於如果交喺上帝手裏面，就好似啲門徒將5餅2魚交喺耶穌基督手裏面嘅時候，佢就能夠餵飽咗5000人啦。啲門徒都唔知發生咩事㗎，又去即係好多嘅佢覺得不合理，冇理由唔可以嘅事情，其實都唔係終極嘅，唔係我哋覺得唔可以就唔可以嘅。第二方面就係話，原來我哋將僅有嘅交俾上帝嘅時候，上帝有好多新嘅可能性嘅。其實呢一點呢兩點就係即係我覺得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噶。第三點嘅應用想同大家分享咧，就會係其實。神蹟嘅，即係一個神蹟嘅人，即係一個人參與神蹟，或者一個人參與上帝工作個裏面，佢就係會更加能夠體驗到上帝嗰個嘅憐憫之情啊！即係
我哋唔係淨係睇自己嗰個有限，而係當見到別人有需要嘅時候，我哋付上我哋僅有嗰一分力，我哋肯唔肯去做呢一步呢？咁呢個就係俾我哋嘅挑戰嚟噶。我應該完咯，跟住係冇錯。我嘅分享到呢度為止啊。咁我跟住呢，我停止分享先，問一問大家。好，有冇嗱？我今日分享咧就主要從門徒嘅角度，即係好似上次阿 May 做嗰個分享一樣啦，去睇翻成個嘅五餅魚嘅神蹟。咁我哋下一次咧，我就會從耶穌嘅角度咧去睇呢一個嘅神蹟。咁當然會有啲唔同嘅，我問嘅問題都會唔一樣啦。咁就想問下大家有冇嘢想問，有問題想問，或者你聽完之後你有啲嘢想 feedback 翻嘅，可以而家提一提啊，大家。將日成交俾大家先。即係下一次就會講耶穌嘅動機係嘛？係聽唔到，你話下次啊？下一次就講耶穌嘅動機係嘛？唔係唔係唔係，唔係叫耶穌動機，即係從耶穌嘅角度去考慮呢個神蹟嘅情況。我譬如我會講乜嘢咧？我會講其實耶穌其實唔係喺一個適合嘅狀態嚟到去施行呢個神蹟嘅。我會講耶穌嗰個憐憫係乜嘢嚟嘅，即係或者喺邊度顯示到耶穌嘅憐憫。類似咁樣，即係所以我個焦點就會唔係響班門徒嗰度啊，我嘅焦點就會響耶穌身上，呢個下次會做嘅。如果今次門徒即係佢睇完呢個神蹟，即係我覺得佢都未必會即係好 step by step，即係會覺得5000人話好多喎，跟住就要有食飽，and then 有食剩，即係又有特別意思。可能佢哋都冇諗咁多，就覺得好犀利咁樣。但係最終 outcome 就係其實都唔係理想喎，即係佢哋都即係一陣間就忘記咗呢個神蹟咯。嗯。對佢嚟講都個 impact 都唔算好大咯。誒，同意嘅，因為我到耶穌餵飽4000人嘅時候，我哋就發現哦，原來佢哋誒，即係問翻轉頭，哦，你哋仲未明白，即係吃飽5000人嘅事啊，類似咁樣問過班門徒，咁係嘅嗱，但係呢個係一個當時嘅歷史情況啦，就係誒班門徒可能未必係好清楚。當時耶穌所做嘅事情嗰個真正嘅用意或者嗰個心係點嘅嗱，但係我哋有另一個角度去睇嘅係咩呢？就係個作者寫咗馬太福音之後，佢嘅第一手嘅讀者，佢哋嘅睇法係點？呢個就亦都係一個重要嘅睇法嚟嘅。我意思即係話，當福音書寫成嘅時候，作者用咁多心機去表明嗰件事咧，佢係要後世嘅讀者咧去希望大家聽得明嘅。咁即係雖然啲門徒係會唔明白，當時佢會唔明白，但係咧，也許有一天佢哋係會明嘅。即係譬如嗱，你睇約翰福音就會有咁嘅情況啊，就係咧啲門徒咧原本事情發生嘅時候咧，佢哋好多嘢都唔明嘅。但係咧，到耶穌復活之後咧，佢哋開始諗翻起耶穌所講嘅説話，就係咁啦。咁所以我哋唔需要因為啲門徒當時唔識得消化或者唔識得欣賞耶穌所做嘅嘢，就覺得咦咁佢哋都好渣啫，或者咁都係喂咁即係白做啫咁樣。咁我哋唔需要咁諗嘅，因為我哋根本個人嗰個學習都唔一樣嘅，亦都唔即係嗱，或者咁講，佢哋係可以當時諗唔到一啲重要嘅事情。但係慢慢事情過去咗，佢哋回想起神嘅話，或者聖靈響佢哋慢慢事情過去嘅時候，佢哋回憶起就會對佢產生咗果效嘅。咁呢個你就唔需要去因為
當時即時啲門徒冇好嘅反應，就説明咧呢件事冇意義，或者呢件事對佢哋都係冇乜嘢啫咁樣。咁又唔需要咁樣去睇，因為 at least 耶穌唔係咁睇先啦。即係如果唔係，佢激死咗好耐啦。即係呢3年啲門徒又成長有幾多咧？咁樣我哋就真係唔知噶嘛。但係我哋作為即係我哋唔需要對於啲門徒佢嘅反應去負責啲乜嘢。但係今日我哋接收咗馬太福音嘅信息之後，咁馬太福音嘅信息對我哋生命有咩影響呢？咁我哋唔需要重蹈啲門徒嘅覆轍噶嘛？即係話佢哋做得唔好啫，唔等於我哋都要跟住佢做得唔好噶。亦或者咁講，啲門徒做得唔好啫，佢當時唔醒水啫。我哋今日事後望翻啲門徒，我哋咪可以做得好啲咯。咁呢個正正就係馬太福音嘅作者要寫俾我哋，即係寫聖經俾我哋嘅時候，就係要挑戰我哋嘅生命啫嘛，係咯。啊，我覺得都同意噶，即係你嘅睇法就係啲門徒都其實真係唔係好明嘅啫喎，係噶。咁但係佢哋嘅唔明白，或者佢當時即時唔明白都好啦，但係唔阻止佢日後，或者唔阻止我哋去明白呢件事嘛。有冇其他問題，或者可以跟進啊？Van，如果仲有仲覺得需要討論嘅阿 B 聽唔聽到我講？，Felix，係聽唔聽到我講噶？聽到啊。請講，聽到，誒、我有個問題。係呢個馬可福音寫落去咧，喺第8章嗰度咧，佢都講到耶穌咧喺外邦啊，底加波利又再行多一次相同嘅神蹟啊，咁咧就餵飽4000人嘅啊。咁第一次係猶太人啦，第二次係外邦人啦。咁我就有樣嘢好唔明，係關於第二次嘅神蹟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喺第8章咧，佢第2節咧，佢話耶穌同啲群眾咧3日冇食嘢，先至開始行神蹟啊。咁我哋睇到耶穌係一路都講有憐憫佢哋嘅心啊。咁點解會3日都冇食嘢咧，先至行神蹟咧？咁呢個係我第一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嗰啲門徒又係咁講喎，啊呢度野地啊，你去邊度搵咁多餅啊？你不如叫佢哋去自己搞掂啦，自己去村度各個人散開賣啦咁。點解啲門徒會咁蠢嘅咧？哦，明明上一次都做完啦，而家又係做翻呢個神蹟，又係咁蠢嘅咧？咁我有兩個咁嘅大問題咧，自己都覺得好棘住。咁啊，佢仲有呢個神蹟咧，佢淨得咧，佢7個餅就淨得7筐嘅食剩嘅嘢嚇。咁呢個可能又有另外一個預表或者代表啦，唔知道啦嚇。咁你會唔會有啲好嘅答案俾我？因為我覺得佢哋唔係蠢嘅，即係譬如有一日，阿 Katie 帶敬拜帶到好晏啊，過咗11點，去到11點3、11點半啊，佢梗係會咁下邊會眾裏面牧師就講，喂，叫啲人過去 Sunday School Children 喎，即係如果唔係隔離Central Baptist Church 等我哋，合理啊，係嘛？好合理啊！呢啲係一啲程序上要做噶嘛。咁耶穌其實唔係話反個程序，不過佢趁呢個機會 so call 咯，我就覺得。咁但係又有啲奇怪，即係我哋係咪要？既然係咁，我哋喺佢 so call 啦，即係佢做好似喺街頭耍雜技，咁係咪應該我哋要咁 detail 講下啊？點解要12男子啊？點解要即係呢啲咁嘅細節係咪要咁跟斟酌咯？即係既然佢係呢啲，佢係唔跟程序啫嘛，其實係一個耍雜嘅一個步驟啫嘛。所以即係門徒唔係，我覺得門徒唔係蠢，門徒係跟程序做嘢。耶穌係趁呢個機會即係唔係反，即係反程序做啲嘢啫。我覺得。OK 嗱，我嘅意見係咁嘅，我就冇睇過馬可福音第8章，咁就馬可嘅第6章咧，就係5餅魚嘅神蹟，咁亦都好明顯就係兩個神蹟咧，即係5000也好，4000也好咧，馬可都係有記嘅。
而4000咧，的確係發生響五千係或搞5000之後嘅。咁呢個係即係經文明確地啦。咁但係因為我第八章冇睇過咧，所以我誒俾唔到咩好嘅答案你啊，冇預備嘅就一定唔講啦。咁而家我覺得個情況係啲門徒其實好多時都有啲令我哋不滿嘅表現咧。我覺得呢個嗯，係有趣嘅，因為作者一啲都冇掩飾到嗰啲門徒嘅不堪啊。咁我就不能為啲門徒去幫佢塗脂抹粉咧，就覺得就話俾佢聽，即係佢都不至於咁不堪。我又冇呢個諗法，反而咧我只係覺得即係個現實嘅情況就係咁啦，即係佢哋就係誒就會係咁啦。咁我就唔知道咧究竟點解咩促使到佢哋會有咁不堪嘅表現啦？咁呢個就唔知啦。我我讀緊舊約咧都發覺啲猶太人咧係好盲塞嘅，喺曠野又係咁嘅，錯完又再錯，同樣嘅問題都再錯，咁咧呢啲又係同樣嘅事件，咁上次先至遞過啲5餅2魚，今次7個餅，點解佢哋又講啊？哎呀，呢度冇嘢食啊，叫佢哋走啦，又再講一次。我覺得明嘅。佢啲猶太人真係好得意。不過基本上，我覺得呢個應該唔係淨係猶太人或者係淨係啲門徒嘅情況嚟嘅。其實我哋都有好類似嘅情況嚟嘅，即係我覺得係好 universal 嘅。即係我哋成日都係期望，正正就係我哋啲人性啊，我係哋都自己冇錯，係咁啊。我哋成日都覺得係希望係經一事長一智噶嘛。咁但係其實唔多時係一事跟住錯多一次啫，只不過係即係。即個呢個就係更加似乎係合乎對我哋人性嘅描述多少少，好真易去諗嘅話，真好，仲有冇問題？嗱，唔好意思啊，阿 Felix 呢個問題我唔識答你，因為我冇睇到第八章啊，第6章我都冇睇到嘅馬可福音嗰度，我就睇咗馬太福音啫。有冇其他問題想問大家？或者你有啲嘢分享嘅，睇完呢個神蹟就嗱，我同阿 May 嘅情況咧就有少少唔同，就係嗱，我大部分我嘗試唔用啲比較靈異嘅解釋一啲簡單嘅問題嘅。咁因為我係希望就住段經文話到俾我哋聽咧，我就揾啲乜嘢嘅素材啦，同大家分享咁樣嘅。我會明咧，大家好容易去準備嘅時候咧，唔知講乜好啊。咁於是乎咧就揾啲即係你諗到嘅嘢去分享啦，咁樣咁都無可厚非嘅。咁但係即係如果你繼續唔好放棄，繼續去揾的話，你可能會揾到其他嘢。好，有冇問題想分享？好，咁我哋祈禱結束啊。咁我下次會繼續都係睇翻馬太福音第14章呢段經文嘅，但係我會從耶穌嘅角度去睇嘅。我哋一齊祈禱啊！好，所以主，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以上1個小時嘅查經嘅時間，讓我哋咧去好好嘅你去睇翻耶穌，佢面對一班嘅群眾去行呢個神蹟，我哋睇見啲門徒都係其實佢都好努力嚟到去見到其他人嘅需要，佢哋都係諗住提供一個方案，但係唔係俾啲好實質嘅幫助嗰啲嘅眾人嗰個群體。但係我哋發現你俾咗人好大嘅挑戰，個挑戰係你要門徒去餵飽呢5000人，仲有呢個真係其實係好大嘅難題嚟嘅。但係我哋感謝主嘅係，當你叫我哋俾眾人吃嘅時候，你又將嗰啲餅俾我哋傳俾嗰啲眾人。仲有呢個係好奇妙嘅恩典嚟嘅，因為你唔係淨係俾嗰個任務俾我哋，你亦都係將能夠完成呢個任務嗰份嘅恩典咧，都係俾咗我哋嘅。所以我哋懷咗一個感恩嘅心咧嚟到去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唔咁清楚嘅聖經，睇見你嘅心意係點。
讓我哋咧存住一個感恩嘅心咧嚟到去學習你自己嘅說話，又讓我哋咧好歡然嘅嚟到去接受你自己嘅呼召同埋任命俾我哋去睇見你自己嘅心意過於我哋覺得合唔合理，或者我哋覺得係咪可行唔可行，將我哋要學習你睇見原來你吩咐我哋要做嘅就係我哋要努力去執行嘅，俾我哋唔好怕嗰啲艱難唔合理，或者係別人會覺得好難去解釋嘅事情。我哋祈求主幫助我哋，我哋俾我哋有好嘅休息啦，同埋俾我哋去面對嚟緊前面嘅生活我哋周日會有響教會裏面相見，同埋去聚會，願你去保守我哋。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阿門。好啦，各位，我哋拜拜啦，星期日見啊！好啦，唔好，該晒，唔該晒，必聽。聽。